2021-22年 Sam 2 Question B1 嘅 Part A 嘅，咁今次有6分嘅，呢6分反而就真係唔易做嘅，一啲都唔易攞嘅。咁今日都係 limit 啦，咁你就會發現，咦，你望入去有啲咩嘢事可以發生啊？咁其實咧，你就應該咧一望落去咧，就按翻頭先我哋之前做嘅嘢嘅啫。每次見得係 limit 上下係一個份數，你就先 put 咗入去先 ，x tends to 0 put x 等於0落分母度先。咁你就發現佢等於0嘅，咁等於0之後咧，你就知道，哇，世界末日啦！咁點解啊？任何嘢除0都唔會有數噶嘛，佢仲要話俾你知等於1喎，咁你梗係知世界末日啦。咁好啦，代表啲咩咧？即係代表 limit x tends to 0落去分子，一定要等於0。嗱，得唔得先？要擺落分子呢件事一定要等於0，OK？因為我哋做 limit 做咁耐，我哋淨係識得 solve 0 over 0嘅 case 啫。0 over 0嗰啲我識做嘅，得唔得 ？OK？我從來都唔擔心嘅，我識做0 over 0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知道咁我就可以 solve 到。咁好啦，咁 put 入去咯 ，x tends to 0喎，係咪即係變成根號 b 減2等於0啊？咁所以 b 就應該等於4啦。咁就幾好喎。嗱，其實題目冇講嘅，咁但係我哋先知道原來根號 b 等於4嘅，有冇問題？OK，咁做得嚟啊，咁好啦，咁我哋再將條題目重新寫過啦。咁係咪即係今日叫做 ax 加4減2 over x 係咪？得唔得？好，我哋又諗下先，得唔得 ？limit x tends to 0嚟㗎嘛？咁好啦，我哋做親要有答案喎。咁我哋點講啊？係咪講過話只要有 square root， 其實你就冇得揀，你嘅選擇就一定係 rationalization。得唔得？你見到 square root， 其實你人生就冇得揀㗎啦，你一定要用 rationalization 嘅。OK， 可唔可以？一定要用 rationalization 嘅，咁我哋先至可以做得成呢一件事。咁個 rationalization 咧，咁即係變相用 A 減 B 啫，咁所以成呢嚿樣啦。咁所以我死屈嘅啫。咁應該如無意外咧，你就屈到咧，分母就冇嘢可以變㗎啦。ax 加4加2，咁上邊咧就會變成 ax 加4減4。ax 加4減4，咁其實約咗啦，不如咁先算啦，唔好難為自己啦，咁就變成 a 乘 x 啦，係咪？咁咧 a 乘 x 咧都唔係最好嘅，記住啦，因為 x tends to 0，即係話俾你知上上下下都一定有個 root， 得唔得？一定有個 root， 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得唔得？可唔可以 ？OK， 可唔可以？咁好啦，我哋咧就咁啱見到佢真係 x 同 x 約咗。咁所以咧就等於 limit x tends to 0 a 根號 ax 加4加2。我哋試下計呢個 limit 咯，係咪即係 put x 等於0入去啊？即係變成 a 啦，下邊就變成根號4加2，即係 a over 4啦。望一望題目喎，題目係咪正正話咗俾你知呢一個 limit 其實實質計完出嚟等於1啊？咁就好啦，原來 a over 4等於1，咁我咪其實 implies 知道 a 等於4咯。嗱，就係咁簡單啫。呢6分咧，你睇表演咁睇咧，就覺得好易做嘅，可唔可以？但係其實到你自己做咧，考試入去嘅時候咧，就要你 concept 好清，知道我哋用嘅所有 definition， 佢完全係 based on definition 一步一步咧做出我哋嘅答案嘅。OK， 可唔可以？有冇特別大問題？見唔到？有型啦，係咪？得唔得？OK，做到好啦。